update 嘅，陣間2點半左右咧就會同 Chloe 去西九嗰度補課啦。咁佢應該會早我，即係早啲到嘅，咁我就要2點半 around 先至到啦。咁格仔嘅地址咧就係粉南屋西九中心7樓粉南屋 B3 格 B3係啦。咁咧今次咧都會補翻幾個福包嘅，咁都係35蚊個福包啦。咁就內容物咧就有少少嘅唔同啦。咁而家就同大家一齊睇嘅。咁首先咧就係有一個福包啦，咁就係叫做銀之曹操嘅福包啦。咁就有卡摩兒嘅 MP 二手圓券啦。好似係拼貼嚟啊，我記得啦，都係靚嘅二手圓券啦 ，Toy Story figure、Duffy 嘅貼紙啦，怪獸大學嘅一包嘅軟糖啦，係一大包嘅。咁有 Sticker Face 嘅分裝啦，迪士尼嘅公主嘅一個包裝袋啦，分裝卡有4張 ，Andy 分裝有3款，同埋咧有一啲好靚嘅 Memo 啦，咁就係35蚊嘅，咁大家就認住呢一個係曹操嘅福包。咁第二個福包咧就係銀之心思思福包啦，咁就係亦都係有圓卷啦，頭先嘅 Toy Story figure 啦 ，Duffy 貼紙，咁唯一有啲唔同嘅咧就係呢一個擺嘅小食咧就係 Market O 嘅朱古力，真係好好食嘅，同埋呢度係有一啲神秘 extra 啦，同埋 rose paper，咁就同頭先個款有啲唔同嘅，咁都係35蚊，呢個就係心思思福包。咁第三嗰個咧就係為食福包啦，咁就係入邊係有一個台灣零食一包嘅，咁其他啲咧大致上都差唔多嘅，咁亦都有個神秘 extra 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好唔好彩啦。咁第四個咧就叫做眼斬福包啦，咁就係同頭先嘅第一包有啲類近嘅，咁咧佢就係都係有卡摩兒嘅 MP 二手圓券啦 ，Toy Story figure、Duffy 嘅貼紙、怪獸大學嘅一包嘅糖啦 ，Netflix 啊、迪士尼公主包裝袋啊，分咗卡4張 ，MP 分裝3款，好靚嘅 Memo 啦，同埋啲 rose paper。咁所以咧就係補咗呢4個嘅福包啦。咁就據以往經驗都係好多朋友仔會一早去報住啦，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早少少去等我啦，係啦，冇錯。咁之後咧就會上一啲新貨嘅，咁就係呢一個盒入邊嗰啲啦。咁首先咧就會介紹 MP 分裝今次會上邊啲款啦。咁呢3款咧其實就係補翻之前好受歡迎嘅書角活頁 MP 啦 Alice 款嚟嘅。咁我就用咗新買翻嚟嘅 Alice 嘅分裝卡去 pack 嘅，咁就有3包都係5蚊半買嘅。咁然後咧就有一包一 pack 應該係一 pack 嘅呢個 Travel Factory 嘅車飛款啦。咁就已經市面上已經好難揾噶啦，咁我就 pack 咗一 pack 就係6蚊。咁然後呢個咧就係台灣原創，我好中意張嗰張卡 KBS 嘅 Lulu 成美戰啦。咁呢個係好可愛嘅惡搞款啦，我覺得係，咁我自己好中意嘅。咁佢 limit 都唔差嘅，咁就有2款啦。其實佢一個系列有5款好似，咁我呢就其中2款，咁就7蚊半買個。咁呢個就 Amifa 嘅 chocolate 啦，咁我就專登用咗甜品款嘅分裝卡去包嘅，咁就6蚊啦，有齊晒黑色同埋粉紅色噶，啡色呢個係。咁然後咧就有2 pack 嘅 Brivy 官方嘅紙膠帶啦，咁就呢一個就係小紅嗰款啦，咁都係好靚嘅呢款，同埋呢一個就係好受歡迎嘅 Alice 嗰款啦，咁都係5蚊嘅。咁呢個就係 MP 限定嘅，我唔係好記得個名係咪叫，好似有個梯字，但唔係好 exactly 知道個全名啦，唔係太記得啦。咁所以我就亂咁改叫梯級啦。咁其實佢就係閃嘅，有啲金箔咁樣嘅款啦。咁後面張分卡都好靚，都係6蚊。咁呢個咧就係日本鐵路 JP 限定嘅，係咯，咁佢就係有齊晒嗰啲鐵路嘅嗰啲站名啦，而且佢嘅黏力係非常之好嘅呢一款，咁都係16蚊，pack 咗1 pack 嘅啫。之後咧就有2 pack 嘅呢一個招招梅嘅 Chip and Dale 嘅呢個 Memo 嘅分裝啦，咁就係2蚊3張，pack 咗2 pack。因為有太多用唔晒，咁然後咧就到呢度即係都係算係今次嘅亮點啦。其實上次就 pack 完之後咧就好快俾親愛嘅各位清晒啦，咁所以咧今次我就重新 pack 過啦。咁但係因為我手頭上都剩翻唔多喎，咁所以今次咧就係3張運款，再搭1張迪士尼嘅金貼啦，咁就係12蚊嘅。今次就因為係內貨比較貴啦呢一個，同埋即係我都係賺得嗰1-2蚊咯，賺唔少啦。咁就係志在同大家分享嘅啫。咁就有1、2、3、4、5 pack。咁我個人係極中意呢 pack 啦，因為 Alice 啦，跟住呢一 pack 都係超靚啦。其實款款都好靚嘅，呢個都係好耀眼，奪目耀眼，唔識講。咁我專登係揾翻相應嘅款嚟到 pack 入去嘅，咁就睇下大家好唔好彩啦，抽到啲咩款啦。咁就12蚊嘅。咁另外咧呢一度咧我都係重新 pack 翻一啲迪士尼嘅福包啦，即係迪士尼嘅貼紙福包，咁都係5包嘅。上次都係5包，補咗5包就好快清晒啦。咁今次都補5包，咁都係照舊啦，都係12蚊5張運款，入邊係一定有一定有新出版 Duffy 嘅。咁所以我見人哋買新出版 Duffy 都要5蚊張啦，咁所以呢一度其實係好抵啦。咁就5包嘅，都唔同款嘅，係咯。咁然後咧就呢一個我新上架嘅 Tokyo Disney 嘅小卡啦，其實佢係紙質嘅質地啦，咁但係咧佢係齊晒6款嘅，咁有 Peter Pan 啊、Pencil 啊、美女野獸啊、Cinderella 啊、卡波太太啊同埋 Alice 啦，咁佢背面都係超級靚啦，係有個 Tokyo Disney 嘅彩色星光會夜景個 feel 嘅，係啦，咁就 pack 咗2 pack 嘅啫，咁就係12蚊有6張啦，咁圍翻都係2蚊張，其實係超級值得儲咯呢一個，係啦。咁
咁之後咧就補咗啲信紙、信封信紙啦。咁係新款嚟嘅，即係迪士尼新出嘅。咁首先咧就有呢兩 pack 啦，咁就6蚊有4張。咁其實咧呢兩 pack 係一樣嘅，只不過咧係我為咗方便大家睇款咧，所以我就即係用咗前後唔同嚟到去擺嘅啫。咁所以其實咧而家係大家係睇晒4款嘅。咁第一款係咁樣啦，係可以填色啊咁樣，即係覺得好靚啦呢張 memo 紙，係啦。咁後面就第二款就係咁樣嘅，都係非常之靚啦。第三款就係咁樣嘅，而第四款咧就係咁樣嘅，一包係有4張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去買啦。咁然後就 pack 咗，我覺得我個人認為非常之靚嘅新款啦。咁係新出嘅迪士尼 S， 首先就係呢一個款啦。咁就係呢一個 set 咧就係一個信封，咁就係呢一個係啦，咁就頭望望咁樣啦，好靚啦。咁後面咧就會連埋一張信紙啦，同埋我送埋2張 memo， 即係本身咧就淨係信封信紙，咁但係我送埋最新出嘅同一個系列嘅 memo 俾你哋啦。咁都呢一 set 咁靚都係10蚊嘅啫。咁我就 pack 咗2 pack。咁呢個另一個款嚟嘅，咁係超級靚嘅都係，因為拎住麵包個款啦。咁佢有埋啲對話喺裏邊嘅，咁又係配埋佢嘅信封信紙同埋 memo 都係對應嘅，咁都係10蚊啦。咁呢個就係超級靚嘅綠色嘅 Tinkerbell，就係我覺得今次補貨我最中意嘅一個最中意嘅嘢啦。咁就呢個 Tinkerbell 嘅信紙 set， 咁就一個信封一張信紙同埋都係2張 memo 嘅，超級靚啦。呢個都係10蚊嘅啫，超抵。咁然後咧就 pack 咗3 pack 嘅有啲似頭先嗰啲，但係咧佢就冇信封嘅，係全部 memo 啦，同埋有 MT 嘅。咁首先呢兩 set 係一樣嘅，咁咧都係內容物就喺呢度有寫啦，就有大 memo 有15張係唔同款嘅，細 memo 就有8張都係唔同款嘅，都係 Alice 嘅。咁異形即係呢一款啦，1張啦，同埋 MT， 咁我都係用翻 Alice 嘅分裝卡同埋 Alice 嘅 MT 款啦。咁2 pack 都係15蚊咯，即係超級平啦呢一 pack。同埋咧最後就係最後幾樣啦，就係呢度有個 Bambi， 咁我俾大家睇一睇，佢係有啲係咁樣嘅。咁我成日會遮住咗，咁就係咁樣啦，好靚嘅呢一個，係個紙質係非常之好啦，同埋我係配埋絕咗版嘅4張嘅，應該係4張有冇記錯嘅 Bambi 嘅 memo 啦，同埋呢個 Bambi 分裝卡。咁呢個因為 Bambi 據我所知就好似冇出到齋 Bambi 嘅 MT， 咁所以我呢個咧就係奈良限定嘅淡安兒奈良限定嘅 MT 款，咁都係花鹿嚟嘅，咁所以係鹿嘅款啦，咁我就放埋喺呢一個 Bambi 呢一 set 嘢入邊啦，咁都係咁多嘢都係15蚊咯，即係超靚咯，我個人係好中意呢兩款，大家其實款都好靚。咁最後咧我就會有4 pack 嘅麵包超人 figure 啦，咁就係15蚊嘅，咁送埋張分裝卡，咁即係圍翻都係7個幾1粒啦，咁係超級靚嘅。咁佢4 pack 裏邊咧，呢兩款係有啲唔同嘅，因為呢一個就係坐低嘅麵包超人啦，呢個就係企起身嘅麵包超人啦。咁企起身嘅咧個分裝卡咧就用咗美戰嘅分裝卡送俾你嘅，咁而坐喺度嗰個咧就用咗嗰啲零食嘅分裝卡嚟到 pack 啦，咁所以都係15蚊兩款啦一 set，咁大家都可以去買啦。因為上次啲小金已經清晒，咁所以我就放翻啲新嘅 figure 嗰啲上去啦，係啦。咁今日嘅格仔 update 就到呢度啦，咁我再重複一次啦，咁就係大概2點半左右我就會去到粉藍屋嗰度補貨噶啦，咁大家朋友仔可以去撞我啦，見到我喺度我打聲招呼啦，咁樣咯，係啦，咁希望可以陣間見到大家啦。今條片就到呢度啦，記得撳 like 啦，拜拜。